第9課飲食課文。我哋總共5位，唔該俾張近窗口嘅台我哋。呢度冷氣好凍，我同你調個位啊。咁你坐埋邊，我坐開邊啦。有邊個唔鍾意食乜嘢嘅，話俾我知，唔係我就點菜㗎啦。就食呢個套餐啦，睇嚟幾好啊！仲嚟3樽啤酒，2罐可樂。唔該俾壺熱茶我哋，跟住埋單。今晚 AA 制，連埋貼士，一人150蚊。重點詞彙：窗口、台、調位、埋邊、開邊、鍾意、話俾我知、唔係、樽、跟住、埋單、AA 制。補充語彙：詞語：中菜、西餐、飲茶、加位、訂位、搭台、霸位、貼士、簽卡、洗手間。句子：呢度唔設搭台，唔該你排隊攞位。呢度唔設吸煙區，唔該你唔好食煙。我慣晒朝早飲茶睇報紙，我食晏好求其，執飽個肚就算。晚黑食住家飯，飲湯唔少得。短文朗讀。嗰晚我哋5個人去灣仔酒家食飯，我哋攞咗張近窗口嘅台，大家坐落後，張先生攞住菜牌睇嚟睇去，唔知點乜嘢菜好。最後吳小姐話不如食個套餐啦，大家都話好。黃先生仲叫咗2樽啤酒，1罐可樂。嗰晚大家食得好開心，總共食咗290蚊，加埋貼士啱啱好300蚊。